字形嗰件嘅，總之一個白色嘅袍啦，跟住有一啲喺身度啦，即係一件發財啲 friend，一件發財嗰啲 friend，一件發財。係啊，你知唔知一件發財？哎死啦，暴露咗年齡添。係我見到有啲哥哥姐姐試過唔知係咪咁樣評價。好似嗰個老師喎。我係老師，有冇人認得你咧？其實當時都有嘅好似，但係我其實都犯咗啲血啊咁樣。哎呀！最難忘嘅晚聖節有冇辦過啲乜嘢咧？馬來西亞會唔會有得人扮嘢咁樣？係咯，多唔多人㗎？越嚟越多人啊！之前就頭先先傾開呢樣嘢啫嘛，其實因為馬來西亞教育問題，所以我哋就冇呢個文化咧，會隻身跟住出去幫埋咗咁樣去敲門嘅呢啲嘢就冇做啦。但係我哋通常會喺 theme park 嗰度有一個特別嘅可能主題係啦，咁大家咧都會可能去睇下啲鬼會有揀個唔同嘅發型嘅方式啊咁咯。所以我就試過而家算唔算係咩啊？哦，Joker，算嘅，都算嘅。咁即係我平時唔識行嘅已經。係，我知啦，都好中啊，真係好難啊！係啊，好啦，三位美女啦，小妹妹啦，覺得點會唔會連群結隊咁樣去 trick or treat 咁樣樣咧？我哋上年咧，我哋3個就第一次去鬼屋啦。咁本身咧，我同 Charlotte 已經好驚，但係咧 Kingdom 咧大聲咁去尖叫到我哋都驚埋，跟住啲鬼都驚翻轉頭咯，因為佢嗌得勁大聲 scream 到，係最驚係鬼，見到佢哋。人哋咩事啊？你講緊咩事咧？其實我咁佢愛全條路開過咁樣啦，我係咁追住條扯啦，佢啲啱喺度好驚好驚，之後最後我自己聽到佢哋兩個喺度笑咁，所以我玩咗關之後我就放棄咗。即係你驚鬼屋嘅，係你兩位係唔驚嘅啦。Charlotte 咧，因為見到天人好驚，所以我就冇咁驚，我哋電視去到最尾嗰班，我揩翻啲牛丸。哇，勁喎！真係原來好大膽嘅呢啲女仔，女仔好大膽嘅真係啦。咁阿 Tina 咧，其實我最記得嘅 Halloween 就係細個去咗啲樂園玩啦，跟住就俾啲鬼嚇到，以後都冇再玩 Halloween。有童年陰影嘅原來。係，即係細個咧，嗰個我細個都唔知 Halloween 係咩啦，咁跟住就俾嗰啲鬼嚇完之後咧，即係就大家都好勁 Halloween 嘅。但係最近呢幾年咧，就同啲 friend 可能玩 dress up 啊，買啲衫咁樣玩 Halloween 開心，特別係翻學一齊，可能跟住個主題一齊翻學就好好玩。但係你畢業咗咯喎，已經都唔好玩咯。所以今年就未諗啲扮呢幾日。如果真係俾你諗，你想扮啲乜嘢嘢咧？我有諗到扮海盜，因為好容易到，唔係太驚，我覺得都可以諗下。係啊，陰公嘅海盜有型嘅。OK。咁樣識西嘅哋，如果要今年扮鬼扮馬，你哋想扮咩 character 咧？Charlotte，我哋可以扮 Erickson。即係話我似鬼同打啫。但係我覺得咧，你可以除咗改咧，可以扮下試下改做呢個手勢咧。我俾你3個做。你講緊邊個手勢？因為見到你就似 Iron Man。即係講。你想做咩手勢？做咩手勢啦？睇極都唔知係咪呢個手勢。你加埋啦，睇下查查。你好似路過咁樣㗎嘛？經理人係咁樣。
唔得？夠唔夠高啊？夠唔夠高？哥哥夠唔夠高？夠嘅，夠嘅，夠嘅。好啦，舞團就踎低少少。好啦，而家嘅女仔咧，非常之好嘅，所以咧可以踎低少少嘅。係啦，呢張相靚啊！好，望住前邊嘅攝影師，咁佢咧就係記錄我哋嘅東港城，Hello 歌舞盛典。哇！大家唔好坐喎，好啊，扮下鬼樣先，我哋又嚟。哇！啲鬼今日全部都好 cute 㗎。哇！係啊，大家啲裝扮都真係非常之悉心去打扮喎。係喎。好，跟住落嚟咧，我哋要邀請啦，好處先嚇，我哋邀請我哋嘅新鴻基地產銷售及租賃代理有限公司租務部副總經理吳小慧先生，可以喺Six同埋Ash嘅中間位置嗰度影一張相先，因為好多相影啊，我哋啲哥哥姐姐、爸爸媽媽可以一齊啊，咁啊又踎得少少啦，前面嗰團好，但望住前邊。好啦，我哋跟住咧要請埋咧其他嘅舞團出嚟影相啦，係咪？冇錯。好啦，影翻張相先，跟住咧又請埋其他咯喎，分別有 Nana、Delight Official、Pixel HK、I Am Bloom 同埋 Why Not 咁多位舞者舞團出嚟裝大合照，真係大合照啊！真係好頂盛啊！我知道阿 Tina 咧都有咧帶佢嘅同學仔過嚟表演喎，你有請阿 Tina 嘅同學仔一齊可以上台影張大合照先。就係我哋都好多人啊，所以我哋都應該要台上面先，台上，先台上人才仔一張先，跟住再到係嘛？係啦，好多張相影，所以我哋就等我哋一陣嚇。好，我哋移個步俾大家先。係啦，舞團可以喺前面兩邊嘅位置吧。係個位置係啦，有啲可以係另一座係或者另外一座位喺另外一邊係啦，靚咁樣。先影呢張先啦，哇！真係好多，所以你明唔明啊？哇！我哋真係哇！我哋美女如雲同埋我哋artist好多，跟住我哋啲舞蹈嘅朋友又多，哇！好遲先嚇呢一張相先，我哋都好影啦。好啦，中間嗰排或者會兜少少，係啦，我做細嘅今日，你做細嘅，係我做細嘅，我做前面嘅。又要講一個鬼嘅手勢，係2、3，我係中間大舞攝影，同埋前面媒體朋友，我又要笑住，但係又要唔可以話大家好喎。好 video，我哋一齊係啦，我哋一齊，哇！1、2、3，哇！好乖啊，大家講，又靚又乖。好啦，hold 住先啦喎，因為咧我哋要同同埋現場好似一齊影一張靚嘅大合照嘅，咁麻煩咧，首先咧係舞團，我哋攞落去台下嘅前台，咁就踎少少，係啦，我哋你排完之前咧可以唔好踎住，我哋等一陣間先踎，因為成日辛苦啊，係啦，所有舞團落咗去台前等一等先，好唔好？舞團先嚇。